Hello，大家好。好開心今日嚟到呢度同大家一齊分享一啲好有趣嘅 STEAM 嘅活動，喺屋企點樣設計。呢一排大家都知道啲小朋友咧係好難出街㗎，喺屋企好長時間，所以我哋諗咗一啲咧係好啱家庭去使用，同埋好好玩嘅一啲活動，令到佢哋好有興趣係繼續係探索，同埋有興趣係生活當中發現到一啲好有趣嘅嘢。嗱，不如我哋今日就去一齊探索一下啦。係咁咧，今日有3部分咧。第一部分咧就係一啲點樣係屋企咧係做一啲 STEAM 嘅活動嘅。咁第二部分咧就係有啲示範啦，大家見到我都帶咗一啲教具嘅嚇。咁咧其中就有啲關於影字啊，其中有一啲係關於屋企嘅大自然嘅嚇。喺屋企咧雖然出唔到街，落唔到出街曬太陽，但係屋企都去玩一啲大自然嘅遊戲。第三咧就想帶大家去旅行咯喎。咁啊點樣令到啲資訊科技啊、電腦啊或者手機啊咁或者係平板咧，帶住小朋友一齊睇下香港、全世界嚇。OK， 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啦喎。咁我今晚咧又簡介咗5種嘅關於 STEM 嘅教學嘅一啲或者係俾家長推介比較容易掌握嘅步驟啦。一就係探索啦，第二就係設計，第三就係製作，第四咧就係遊戲，第五就係分享。咁5個步驟咧比較容易俾啲家長去掌握嘅，因為老師都知 STEM 咧係比較多元化啦，咁同埋有好多嗰啲教具啊教材。但係如果真係5步咧，就比較容易俾佢哋掌握同埋理解㗎。好，咁啊，我哋提個例子啦，一就係光同埋影子嚇。點解揀呢個題目咧？係因為光同埋影子係好公平嘅喎。咁你見到我哋每個人都有光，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影子，同埋都有太陽光，都有燈光，係一個好不公平嘅教育嘅材料嘅。咁大家見到咧，我哋會有 STEAM 嘅材料喺邊度咧？就喺自己屋企嘅燈光有啲台燈啦，咁或者係手機都有光嘅咁，同埋太陽光都係大自然當中可以見到嘅。咁一講到嗰個 STEAM 活動啦咁有啲咩好處咧？咁通常我哋都會講埋 STEAM 活動好好玩咯，有操作嘅。咁其實有好多嘅教育嘅嗰個理念喺背後嘅。最常見咧就係解決問題，同埋咧解決問題當中俾佢哋去思考，同埋咧俾佢哋去摸下、去整下、去製作下，同埋咧佢哋發現咗一啲新嘅方法。小朋友好中意問就係點解啊？我可唔可以摸下？我可唔可以整下，或者我可唔可以試下？咁呢個就係好滿足嗰啲小朋友咧，喺屋企咧你見到咁長時間出唔到街，其實我哋都要體諒下，佢哋係天生嘅就係一啲係探索家嚟㗎，對乜嘢都好好奇。咁所以喺呢度就好想咧，係俾啲老師可以推薦一啲係令到佢哋好有好奇心，同埋咧好放鬆去探索同或者係去操作摸嘢㗎。咁咧介紹一啲，第一個就係影子嘅故事。大家見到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影子，但係點樣玩啲影子咧？仲有好多種方法。不如我就示範下呢個小盒仔啦嚇。咁呢個就係我哋講埋點樣去做影子嘅小故事，一個小工具啦嚇。其實有好多方法㗎，你可以大㗎，可以細㗎，可以又係小朋友自己設計㗎嚇。咁中間咧好簡單，就普通嘅一個盒仔。咁背後有一個窿窿，你見到唔係好整齊咧，就小朋友自己整翻。我嘅小朋友3歲多咯，咁佢自己就開始去幫手啦。呢個盒仔都係佢自己油嘅嚇。咁你見到中間咧，前邊就好普通屋企揾得到嘅白紙啦嚇，一張透明嘅一張都唔需要透明，就係一張白紙咧就見到啦。咁呢個係好普通嘅電筒啦嚇，咁大家係見到有光咧，係可以射到出嚟嘅。咁你見到嗰個光嘅效果咧，就係見到咧，好似係圓形。咁你遠啲、近啲咧嘅光係有分別嘅。咁我哋就製造咗，同佢問佢你想做啲乜嘢咧？佢就話我想要嘅衫嚟㗎嚇。咁你見到佢就可以有好多嘅唔同嘅揀選。另一啲咧有一啲咧就話我想要小人人咁你見到佢就用一隻咁樣嘅一個盒子啦，但係我哋畫剪咗之後，就變咗一個小公仔，同埋嗰個小公仔咧，你遠啲、近啲啦咁你係見得到個公仔嘅影子嘅變化嘅同埋咧，我試咗好多種工具仲有啲動物啦咁佢做咗好多動物，咁爸爸媽媽咧，同埋咧就可以幫下手同埋咧嗰個電筒咧都係俾佢自己操作嘅，係一個好好玩嘅親子嘅遊戲。或者咧，你又可以試下，
我唔用嗰個燈光咧，其實你係前邊講故事嚇，咁你見到配合燈光咧，其實都係一個好玩嘅，擺前擺後個影子咧，其實都可以見得到嘅。小朋友可以用嚟講故事，或者大家睇下嚇，咁你其實睇下佢哋自己整嘅樹啊，咁如果佢兩隻手咧，佢就可以係同或者係屋企有兄弟姊妹咧，就可以整一個合作嘅小故事啦。另一點咧，我覺得嗰個影子咧，大家見到啦嚇，都係一個好好玩嘅嚇。咁你隨機都有，唔使準備太多嘢，你真係有光同埋有一個背景嚇，同埋咧有一啲物件嚇，身體都可以嘅。大家見到係呢嚿手咯嚇，咁小朋友係好有想像力㗎，佢哋可以用自己嘅身體、自己嘅肢體，同埋加啲乜嘢好咧？係咪加啲音樂啊？就可以玩影子跳舞嘅遊戲嚇，咁你見到啲燈光咧，大家前後嚇可以有變化嚇，咁同埋咧係可以好幾個人去合作嘅，一齊跳舞，一齊唱歌啊，咁呢個係其中嘅少少示範啊。咁有啲家長有啲老師都係有啲玩具啦，你買翻嚟可能玩一兩日佢冇興趣咯，咁擺喺嗰度。但係呢啲遊戲咧，我哋叫做開放嘅遊戲。佢係可以玩好多次嘅，同埋嗰啲小公仔咧可以越嚟越多嘅喎。如果佢有成功感咧，佢就好想，我聽日再做一個得唔得啊？媽媽，我想再畫多個乜嘢嚇？特別係 K2 以上嘅自己有能力畫畫嘅小朋友咧，咁我諗呢個假期完咗啦，都唔使假期完咗啦，佢就可以畫好多呢啲唔同嘅小公仔。如果揾唔到黑色紙咧，其實係用白紙都係會有光同埋影嘅效果嘅。咁我自己咧就試咗好多款嘅嗰啲小工具啦，但係你見到啲外國網站咧就叫你去買嘢，但係我哋嗰個香港咧最好用嘅就係筷子啦，你見到膠槍嗰個用起咧都好舒服㗎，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用我哋屋企自己嘅筷子啦咁就可以整咗一啲影子嘅小公仔，同小朋友一齊去玩。咁呢個係第一個小介紹咯。咁喺呢個活動當中咧，小朋友可以有提問題啦，同埋咧可以有合作嘅，同埋有創意啦，同埋最主要我覺得佢哋識得探索咯，識得去揾自己想做嘅嘢，同埋用自己嘅手，好簡單嘅工具咁呢度我想有一個小推薦嘅。如果啲家長問老師，我呢排應該買啲乜嘢，或者準備啲乜嘢，我會非常之推薦。係多啲紙俾佢咯，紙係好常見嘅，你唔使好難去揾到，買一包白紙佢哋可以畫好多畫，可以剪好多，可以係有好多展示同埋好多分享咁我自己屋企當然會同佢哋講要環保嘅，但係通常呢啲小朋友好自由，就可以自己攞到紙，自己攞到筆咧，可以好安靜嘅去畫好多畫，同埋有佢哋嘅創作嘅。咁或者大家睇下嗰個 screen 啦，咁我都好開心係嗰個我3歲半嘅仔仔咧，可以畫1個鐘嘅咁佢當中間佢休息要玩下，不過佢好有興趣去游嗰個盒仔，你見到咁4面都係佢自己轉顏色，當我哋都要幫下手嘅。不過佢好專心，好開心令到佢今日咧都好開心，同埋起身同我講啦，媽媽我仲想有冇盒仔，我仲想游添啊！咁呢個係一個好開心嘅，令到佢有創作、有喐手同埋有設計嗰個過程啦，同埋其實爸爸媽媽陪住佢玩咧，你令到你唔使交嘢嗰時咧，佢都學到嘢，係一個好開心同埋好好嘅體驗咯。係啦，咁大家睇下呢一版就係文字版，係俾啲家長用㗎啦。啲文字版俾家長就冇太複雜嘅，唔係教案嚟㗎。咁我哋簡簡單單5個步驟啦，係咪啱啱講嘅？你可以再有調整嘅，例如探索啦、創造同埋製造可能合併嘅。咁有啲係遊戲同埋一啲係分享嘅，令到啲家長同埋老師好好溝通，知道我係嗰個活動當中同佢一齊揾嘢咧，仲係做嘢咧，仲係分享咧，仲係玩咁我覺得嗰啲元素啦，簡單啲、清楚啲，同埋啲教材啦，冇揾到太複雜。屋企最好係有，同埋好易係嗰啲店鋪文具鋪可以揾得到嘅，係比較容易操作嘅。咁呢個遊戲咧係開放性嘅，咁你見到好多可以唔一定要電筒啦，咁你可以用台燈啦，咁可以或者係啲手機上面而家有好多 APP 一啲 Apps 咧係可以有光嘅，用彩色添咁可以整咗一個好似 party 嗰種效果嘅。
嚇。咁呢一度係同埋一啲素材，你見到係筷子啦，我哋中國人好常見係用到嘅。另一個咧就係俾老師嘅。咁啱我講到好多係示範嘅，不過俾我哋專業嘅老師嘅操作當中都要有一啲底係知道嗰個 STEM 咧，其實背後係有好多嘅科學啊、科技啊、數學啊，咁或者係有啲我哋講緊係藝術嗰個元素嘅嚇。咁中間呢度係俾老師參考嘅，例如影字咧，我就講埋變化嘅同埋咧佢有穩定嘅，啲影字有大有細，有遠有近，呢個係一啲數學概念嘅。同埋啲科技，你見到好多款嘅電筒啦、手機啦，咁或者係有啲燈光嘅嚇，咁小朋友都係有得玩嘅嚇。咁你見到仲有啲係可以家庭玩嘅遊戲，例如影字舞啦，一齊跳下舞，用下啲歌，用下啲音樂配下，我諗到一個幾輕鬆嘅環境下邊，令到呢一排小朋友雖然出唔到街，不過我哋日日可以同自己嘅影子玩喎，同自己嘅身體可以有創作嘅。所以點解減咗影子？我係希望大家都喺屋企都有自己一啲創意同埋體會嘅嚇。咁另一個咧就係想帶大家去旅行咯喎。咁呢個就係用翻 Google Map， 係都係啲家長幾乎都會有好多手機上面都會裝地圖啦嚇。另一個軟件就係 Google Earth， 大家都去推薦俾大家去使用嘅嚇。咁你見到咧係我哋嘅Google 嘅Map 當中啦，我哋就會有。大家就會見到我哋 Google Map 咧係好常見嘅，網上有得咁或者係嗰個手機上面都可以使用得到。嚟咗啦，我哋開咗咁大家見到咧嗰個 screen 嘅背後就係有好常見嘅呢個步驟。不過我今日好想介紹嘅就係右下角咧就係有啲小人嘅大家有冇見到呢個黃色嘅小人你可以拎走咗佢嘅喎。呢個就係每一朝頭早啦，我都會好中意同小朋友去玩下旅行嘅。今日你哋想去邊度啊？咁佢哋就會講啦，我想去，例如係海濱公園咁你就拖住嗰個小人人咧，就可以將個人人咧揼咗去一啲你未去過㗎咁你見到，例如係香港我哋有船灣啦香港都幾近係我哋教育大學啦咁你見到啲小人人咧就係好隨機㗎，但係你去到一個你唔知嘅地方㗎喎。咁我今日就去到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大家見到就有啲大自然環境，同埋你可以用嗰啲自然嘴咧帶住佢哋一齊去旅行㗎喎。咁大家見到好似係嗰個旅行當中咧，就見到周圍嗰啲大自然環境啦咁佢係帶住你去一條小路嘅。有時咧就會到去嗰個有時咧我哋就去到旺角啦，例如同佢哋打下字。有啲老師話點樣同佢去揾唔同嘅地方啦，例如你有中英文都會有啲 typing。咁咧啲小朋友就帶住用翻呢個地圖咧去同佢哋一齊探索㗎仲有一啲係例如係你見到周圍咧有好多好好玩嘅空間啦，例如有啲係有啲圖咯咁有啲會俾佢哋去顯示翻嗰個唔同環境下邊有啲圖咯咁仲有一啲係有啲係我哋叫做係街景啦呢邊係右手邊咧咁你見到係有啲我哋叫做係地圖啦咁仲有一啲係叫做 street view。咁我好中意係用 street view 係俾小朋友去睇佢哋嘅生活環境㗎咁中間咧就可以去有 typing 自己想去嘅地方嘅咁同埋咧去帶佢哋去買嘢帶佢哋去場景當中同埋咧係有嗰個衛星圖嘅咁大家見到啦，呢個就係一個香港一個好特別嘅，就係我可以係嗰個用地圖咧帶住啲小朋友咧去旅行啦咁你見到中間就有好多嘅嗰個街景上邊可以帶到佢哋去 zoom in zoom out， 同埋咧係用啱啱我哋講埋嗰個黃色嘅小人人咧去帶住佢哋去再去另一啲例如係彩虹啦咁你見到我哋都可能去到嘅地方就變咗係一啲隧道嚟㗎，有機會啦你唔知㗎。咁每一日佢就可以問問題啦，可以同你討論啦。今日去咗邊度可以爸爸媽媽去邊度返工啦？啲人而家我哋係邊個位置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討論嘅
嚇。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好善用嗰啲資訊科技，帶住小朋友一齊去探索、一齊去旅行嘅一個例子啦嚇。好，咁我哋再提下呢一個環境下邊咧，我建議大家去使用下就係嗰個Street View 啦嚇，地圖啦，同埋咧有好多嘅嗰個小朋友之間，你哋去一齊去討論㗎。另一個咧就係Live Cam 嘅嚇，咁大家見到嗰個 Live Cam 咧係好有趣，係可以帶住大家去睇而家嗰個唔同嘅有一啲係野生嘅有一啲係你見到有一啲係咧大自然環境，有一啲係屋企，有啲係寵物店，有一啲係嗰啲保護區咁好似嗰隻貓咧咁佢就係 live 俾你睇到嗰隻貓貓而家做緊啲乜嘢咁仲有咧你見到有一啲係可以去到非洲嘅咁live cam 咧，你下邊咧大家見到呢個網頁我都好推薦俾好多幼稚園老師好安全嘅一個係叫做 nature cam 俾佢哋喺大自然嘅環境當中，例如你又可以睇下有啲例如係不如我哋撳下大笨象啦，可唔可以試下嗰隻咁你見到呢個就係 Africa 非洲嘅，而家你即刻可以睇到嗰個非洲嗰啲動物嗰啲大象佢哋係做緊乜嘢？係飲緊水咧，仲係玩咧，仲係做乜嘢咁呢個都係出唔到街啦，但係可以帶住啲小朋友可以係好多嘅環境下邊去旅行嘅。好，再嚟多一個。再嚟多一個咧，就係嗰個獅子啦咁大家見到咧可以用360嘅嗰個相機360嘅嗰個影片咧，去帶住小朋友。啱啱講嘅係一個係 live， 係佢好 upgrade 嘅好 update， 係俾老師見到嗰隻貓可能夜晚個可能有啲係一頭嘅咁今次我哋見到係嗰個 National Geography 咧，佢有好多嘅360嘅影片嘅。咁影片當中咧，我覺得好好一點就係你見到你用嗰隻影片當中咧係小朋友可以參與嘅咁我自己好中意就係嗰個鏡頭咧好真，同埋咧係好可以360俾佢哋有機會係揀選佢哋自己好中意嘅角度嘅。例如你提到嗰隻獅子，你好似可以好近咧，同埋感覺得到佢周圍咧係一個360下全景嘅嗰個鏡頭咧係俾佢係可以有觀察嘅。好嗱，咁呢個就係啱啱介紹咗嘅一個係360啦，一個係令到佢哋可以好有興趣去觀察得到嘅一個視覺嘅旅行嘅。不如我哋一齊提下呢，再下就係再介紹下嗱，再介紹下咧，呢個就係 Nature Sound Map 佢咧係一個好有趣嘅，係俾大家去聽嗰度好多小動物或者係大自然嘅聲音嘅。咁咧呢度我唔開俾大家睇啦，不過有 QR code 你可以自己去 scan 啦，去見到全世界唔同種動物有鳥有啲係啲大自然嘅海浪聲咁好好聽㗎。咁我覺得嗰個資訊科技我哋善用咧，唔只係打遊戲嘅，有去旅行嘅，有聽聲音嘅，有試過有聽覺嘅咁再介紹一個就係屋企嘅大自然嘅。咁大家見到個屋企嘅大自然咧，就係有好多好玩嘅嘢，例如係可以種下嘢嘅，例如係種嗰啲植物嘅，例如豆呢一個而家3月份係好啱種嘢嘅，好容易成長嘅呢個天氣下邊，同埋咧係令到佢哋好似見到個生命喺屋企係好開心嘅咁呢度係大家見到好可以提問題啦，啲小朋友係嗰個植物成長當中可以去關注嗰啲植物嘅成長，可以度下高度，同埋咧可以問下問題，同埋有啲時咧唔夠水要澆水啦，或者係換土嘅咁我想介紹叫做 regrow 嘅。好多植物咧係可以重新再做過嘅，例如咧你見到我哋成日可以食到嘅菜葱等等咁呢幅圖就好清楚邊一啲係可以 regrow 嘅，大家望下有新菜芹菜同埋咧好常見嘅啲葱蒜頭其實好易1個星期你見到佢已經長到嘅咁呢個係一個好開心嘅。嗱，今日咧有好多嘅 STEM 嘅活動唔夠時間講啦不過我啲老師啦我教書當中都有好多老師同佢哋一齊研究，一齊去發現咧，佢哋都好推薦廚房啦
屋企嘅洗手間啦，都有好多水啊，或者係廁紙筒啊，學嗰個小朋友去喐動嗰啲車仔啊，或者係有碌碌嗰啲嘢咧，好多。同埋咧，我好推薦一啲乒乓波嘅嚇，咁你買翻嚟咧又輕輕地，但係可以做好多滾動同埋一啲遊戲嘅。咁仲係推薦一個就係我哋呢一排咧收集咗一部分嘅嗰啲嘅 STEM 嘅遊戲啊、書仔啊嚇，咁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到嗰個 QR code 度去 download 啦嚇，有書啊，有好多嘅 activity 嘅遊戲嘅。咁我都好多謝大家今日嘅聆聽啦。希望大家喺嗰個3月4月期間咧，或者之後咧揾到好多 STEM 嘅遊戲，同埋令到嗰個生活可以開心啲啦，多啲喜樂啦。唔該大家，拜拜。